莫里斯揭更多陰謀，川普贏一局。法官任命特別檢察官。美國地質局準確發現四川地震警報，喺地震中攔截民眾逃生，引發爭議。唔聽川普警告，德國犬天然氣就喺眼前，歐洲再拉能源警報。 拜登批评川普，被质疑放弃七千万选民；四大媒体拒播，机器作画夺得美国博览会大奖，人类画家怒斥。大家好，首先好多谢大家嘅支持。今日系香港时间九月六号，礼拜二，欢迎收睇《希望之星越南新闻。我系林恩，以下系新闻嘅详细内容。

前總統顧問莫里斯則點出咗呢個其中嘅陰謀。根據福克斯新聞報導，佛州南區地區法官坎農下令任命一名特別檢察官嚟審查被扣押財產中嘅個人物品同埋文件，以及可能受到律師客户同埋行政特權保護嘅特權材料。八月八號，FBI 嘅特工喺突襲期間。

就係喺特別檢察官進行審查之前，司法部係唔可以對扣押嘅材料進行審查同埋調查。九月四號，川普喺海湖莊園被突襲之後，首次露面出席賓夕法尼亞州嘅集會。佢批評咗拜登對 MAGA 嘅攻擊。佢話：拜登先係全民嘅公敵。川普提到。 參與佢所唱導嘅讓美國再次偉大運動嘅共和黨人，先唔會企圖破壞美國民主，而係拯救美國民主。對美國民主嘅威脅係嚟自激進左派，而非右派。川普更係直言揭露咗令人震驚嘅內幕。佢話：拜登係被周圍嘅人控制嘅，國家嘅敵人係佢同控制佢嘅團體。 川普仲指控 FBI 嘅搜查系滥用司法正义，喺全世界面前嘲弄美国嘅法律传统同埋准则，佢哋嘅行为震惊咗世界，将招致前所未见嘅反扑。近日拜登嘅黑暗同埋分裂嘅演讲喺网路上疯传，好多人反对拜登嘅呢种分裂言论，就连美国几家主要电视台嘅高管。 都認為拜登嘅講話過於政治化，因此冇安排播出。對此，川普嘅前顧問迪克莫里斯對 Newsmax 做咗分析，拜登嘅演講唔係關於美國嘅，而更多係關於前總統川普嘅。佢話：作為總統，拜登嘅言論應該係中立嘅。 而拜登點解要冒住風險以總統嘅身份發表如此煽動性同埋不具總統風范嘅演講呢？答案係拜登想將問題引向川普，令人們將問題指向川普，而唔再去諗拜登造成嘅通脹失控、油價高升、美聯儲升息、南部邊境問題同埋俄烏戰爭等呢啲無止境嘅問題上面。莫里斯話。 現在唯一嘅問題就係川普同埋檔案，但佢覺得呢個係一個微不足道嘅問題。佢話國家檔案館本質上係一個圖書館，呢度冇國家安全問題。而司法部咁樣炒作嘅目的，唔係要將川普淘汰出局，而係要將川普名譽搞壞，然後佢哋係要喺共和黨內煽動一切初選。佢哋希望共和黨人。 排斥川普，而揾好似佛州州长德桑蒂斯咁样嘅人出嚟竞选，而其他参选人对民主党嚟讲会更容易被击败，呢、这个就系佢哋嘅策略。<noise> 美国地质调查局记录，北京时间九月五号十二点五十二分，四川受到六点六级强烈地震嘅袭击，地震深度系十公里。

美國地質勘探局發布咗同震動相關嘅黃色警報，針對經濟損失發布咗橙色警報，預測會有人員傷亡。四川當地官方報告話，地震已經造成至少二十一人死亡，但估計嘅死亡數字要超過官方公布嘅數字。比如金枝州政府網站公布嘅，四川金枝州泸定縣發生咗六點八級地震。 地震造成人員死亡已經超過三十人。四川當地、成都、重慶等周邊大城市嘅民眾都表示震感明顯。現在成都、重慶正在疫情管控。地震嘅時候有一啲居民因為疫情被封控喺屋企，有啲喺度排隊做緊檢測。大陸維權律師包龍軍喺推特上轉發咗四川盧思偉律師嘅一段視頻。 視頻顯示盧思偉律師跑出樓房避震，但保安卻以疫情為名阻攔佢出去。盧思偉律師問：係地震重要定係隔離重要？地震係現實危險，冇諗到同小區嘅住户竟然告戒佢唔好談論政治。盧思偉就問啦：咩係政治？發生地震係政治？於是雙方發生口角。 嗰位業主夫婦喺保安嘅配合下對盧思慧進行殴打。有網友回覆：如果面臨地震，仲要以防疫為名將逃生者趕返屋企，再將樓房嘅門鎖住，咁唔叫工作負責，而應該叫蓄意謀殺。有網友喺推特上轉發咗地震中老百姓逃生卻被大白攔下嘅視頻。有網友回覆話。 中共乜嘢時候將老百姓當人睇？地震死人唔緊要紧，只要唔係疫情死人，地震嘅樓房倒咗，反正大家一齊死，係唔係有人仲要感謝共產黨令你哋喺黃泉路上唔會孤單？點解唔懂得起身反抗呢？有網友話：依、这個已經唔係國家啦，依、这個係千真萬確嘅集中營。有網友仲寫咗一副對聯，上聯係。 地震不让在家，下联系防疫不让出门，横批系赶尽杀绝。川普四年前曾经警告欧洲各国唔好依赖俄罗斯嘅能源，而今日川普嘅警告似乎应验咗。俄罗斯以定期维修为由，宣布关闭北溪一号天然气供应。

四年前，川普就喺聯合國大會上警告過德國，唔好過於依賴俄羅斯嚟滿足佢哋嘅能源需求。但係德國感覺佢哋被川普侮辱咗，完全唔願意聽從川普嘅警告。法隆話：，現在德國嘅電價要高出喺二零二零年四月到七月嘅十倍，因為佢哋關閉咗佢哋自己嘅發電廠，並且變得過於依賴俄羅斯。 同時，歐洲嘅電價被推高咗百分之四百。法龍話：俄羅斯正在使用能源作為武器，咁就係點解川普總統拒絕咗北溪二號管道，但係拜登卻取消咗對北溪二號嘅制裁。現在佢又不得不恢復川普總統嘅政策。北溪管道供應咗俄羅斯出口到歐洲約三分之一嘅天然氣。俄羅斯入侵烏克蘭之後。 限制天然氣嘅供應，上個禮拜話要維護，所以關閉。現在僅以百分之二十嘅產能運行。隨住冬天即將嚟臨，歐洲消費者緊張咁睇住巨額能源嘅帳單。據一項調查顯示，能源帳單嘅飆升可能導致約百分之六十嘅製造商倒閉。歐洲天然氣嘅價格九月五號飆升咗百分之三十。 股市下跌，歐元對美元跌破零點九九，係二十年嚟嘅最低點。目前歐洲正急於擺脱俄羅斯嘅供應，並喺冬季到嚟之前建立儲備。但投資者認為呢、这個對經濟嘅打擊將係巨大嘅，因為高壓嘅能源成本已經迫使一啲能源行業嘅製造商縮減生產規模。 另外，歐洲通脹率係之前目標嘅四倍幾。路透社話，歐元區幾乎可以肯定正在進入衰退。歐盟經濟同貨幣事務專員曾蒂諾尼喺接受 CNBC 採訪嘅時候話，目前歐盟已經準備好應對俄羅斯停止向歐洲供應天然氣嘅決定。 另外，七國集團國家嘅財政部長們亦都話，佢哋將迅速採取行動，對俄羅斯嘅石油出口實施價格上限嘅制裁。九月一號，總統拜登喺費城嘅黃金時段發表演說，由於其內容太過政治化，又離中期選舉太近，遭到美國四大新聞電視台拒絕播出。 美國哥倫比亞廣播公司 （CBS）、美國國家廣播公司 （NBC）、美國廣播公司 （ABC） 同埋福克斯新聞 （Fox News） 都冇連線轉播。華盛頓郵報引述消息人士指出，呢啲新聞台認為拜登嘅演說偏政治化，唔肯直播，改成放映電影或者新聞節目。只有 CNN 同埋微軟國家廣播公司。 MSNBC 轉播咗拜登嘅演講，喺演講度，拜登猛烈抨擊前總統川普同埋擁護讓美國再次偉大嘅共和黨人係威脅國家根基嘅極端主義者。佢話：現在嘅共和黨由川普及讓美國再次偉大嘅擁護者主導，咁對我哋嘅國家嚟講係威脅。呢個係至今拜登對川普嘅最嚴厲抨擊。 拜登嘅言論立即引嚟各界嘅討伐，連左媒《華盛頓郵報》都發表評論，批評拜登嘅演説太過偏激，對善良嘅美國人太嚴厲，冇起到團結國家嘅作用。九月四號，美國廣播公司 ABC 嘅記者瑪莎拉達茨喺採訪白宮顧問博特斯嘅時候，質疑拜登嘅講話過於分裂，並問博特斯。 拜登喺演講度十幾次提到 MAGA 共和黨人係對民主嘅威脅，係咪説明拜登基本上放棄咗七千萬 MAGA 共和黨選民呢？而博特斯為拜登辯護話，總統係話佢將繼續同主流共和黨人合作，同民主黨人合作，同獨立人士合作去完成佢嘅任務。拜登嘅演説仲受到咗自由派。 同埋保守派嘅抨擊，美國保守派聯盟主席馬特斯拉普告訴 Newsmax 話：，拜登喺演講中表明咗佢憎恨一半嘅美國人。馬特話：，二零二零年有七千四百萬人投票俾川普，拜登認為佢哋都係暴力極端分子，咁就太過妄想啦。據新聞周刊報導，九月二號，拜登為佢嘅演講辯護話。 我唔認為任何川普嘅支持者都係對國家嘅威脅，但我確實認為任何呼籲使用暴力或者正在使用暴力而未能夠譴責暴力、拒絕承認選舉已經獲勝、堅持改變我哋嘅規則同埋計票方式嘅人都係對民主嘅威脅。人類培養孩子藝術技能嘅時候。

替佢畫出美圖，最終甚至攞咗大獎。呢、这個令人類畫家非常不悦。艾倫係使用咗 A.I. 生成畫圖工具。呢、这個 A.I. 工具可以將文字轉換成圖像，只要輸入一系列關鍵字，軟件幾秒就能夠生成圖像，而且呢啲畫作確實係栩栩如生。艾倫嘅作品《太空歌劇院》攞咗博覽會嘅數位藝術類別大獎。 成為獲得此類獎項嘅第一幅完全 AI 生成作品，亦引發其他藝術家憤怒指控佢作弊。艾倫日前對紐約時報話：，佢喺遞交作品嘅時候，早已經講明佢係利用 AI 創作嘅，佢冇欺騙任何人有關畫作嘅來歷。但咁樣嘅結果令好多人類藝術家替人類嘅未來感到擔心，佢哋質疑。 如果每個人只要喐一喐手指，就能夠自己創作，咁繪畫嘅價值係咩呢？達芬奇嘅畫點解咁珍貴？你用 A I 複製嘅畫作，能夠有佢嘅畫有價值咩？而 A I 嘅呢啲應用程序，本質上就係一種高科技形式嘅剽竊，將人哋嘅畫作元素集中到自己嘅畫作上面，自己本身並唔會繪畫，亦唔能夠做。 呢個係人類評審嘅問題。得獎之後，艾倫將作品貼到論壇，被轉到推特，並引發憤怒嘅批評浪聲。一名推特用戶話：，我哋正目睹住藝術喺我哋嘅眼前消失。另外一個人話：，我理解 AI 藝術有正面性，但創作咗一幅 AI 嘅畫作就自稱係藝術家，絕對唔係。 亦有網友話：呢、这個就係點解我哋唔俾機器人參加奧運？觀眾朋友，你認為評審嘅選擇會潛移默化咁影響人們對藝術嘅認知嗎？你認為繪畫比賽就應該係比畫畫嗎？咁你更加願意睇米開朗基羅嘅雕刻原作，定係佢嘅仿製品呢？好啦，今日嘅新聞就報道到呢度，多謝你嘅收睇。 如果你中意我哋嘅节目，请留言、分享、点赞同埋订阅，我哋下次再见。